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雲端命理研究所嘅 podcast，我係小雲。大家好，我係 Ryan 師傅啊。Hello Ryan 啊，今日咧我哋講啲咩好啊？今日我哋講下辛金啦，辛金就係陰嘅金。咁好。啊，小雲你有冇辛金嘅介紹啊？你介紹下嚟。我自己咧就真係好少嘅新金朋友嘅，不過咧熟人咧就有嘅。咁咧，我覺得佢哋咧個性格啦，或者佢哋咧個形象咧，好似小刀咁樣樣嘅，即係佢哋係鋒利，但係唔似根金咁樣咁剛強嘅。咁嗰陣時上堂咧，我記得老師都有講下新金嘅意象啦。新金嘅意象咧，我覺得似係小刀加珠寶嘅 combination。係啦，咁咧佢係帶有攻擊性之餘咧，係需要靚嘅。你點睇啊，Ryan？係啊，係啊，辛金簡單啲嚟講啦，辛金就係珠寶花瓶。總之你係特別係女仔，如果你係辛金，哇，你就發達啦，真係你乜都唔使做，你淨係扮靚自己，咁啊搞掂噶啦。係啊，係啊，新金嘅人咧真係好着數嘅，因為佢哋有一個獨有嘅改運方法，而係其他另外9個日元咧都係唔會有咁直接咁簡單嘅方法，就係扮靚自己。只要將自己咧打扮成最靚嘅自己啦，亦都好有一個自己嘅 style 啦，好 iconic 啦。其實佢哋就會改到佢自己個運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着數。係啊，呢個真人真事啦。嗱，我有個朋友，佢係女仔嚟嘅，真係辛金日元。佢咧就唔扮靚嘅，但係咧佢每一次扮靚啊，戴晒啲行頭架撐啊，咩珠寶啊、頸鏈咧，唔知點解咧，佢就話一出街咧就有10條仔咧就會撩佢傾偈抄牌啊。哇，咁佢應該好靚女喎。但係最大嘅即係最搞笑嘅地方係佢化妝同唔化妝係兩個樣。咁特別。係啊。哇，咁真係唔同啊！我覺得我化行妝咧，應該都冇佢呢個效果嘅。辛金獨有嘅獨門改運啊嘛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我覺得新金咧，特別係搵到好多明星系列咧，我覺得做新金真係好着數嘅。你記唔記得有邊啲明星咧係新金噶？呢個大 S 喎，大 S 好似係辛金嘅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大 S 係新金嘅，所以大 S 咧，如果大家了解大 S 啦，咁佢係非常之貪靚啦，亦都好努力去減肥啦。咁啊，各位新金要注意呢一樣嘢啦。Ryan，你記嗯，唔記得咧？我哋上堂啲人成日講笑話，新金有個獨門嘅改運方法，再加咩條件啊？最緊要嗱，精警嘅兩句，一白遮三醜，一肥毀所有。所以辛金，你哋嘅工作就係得一樣嘢嘅啫，唔該盡量 keep 到自己最完美嘅狀態，咁你就呈現到辛金嘅特性啦。係啊，簡單啲嚟講，扮靚同埋唔好令自己咁肥啦，咁樣，因為呢樣嘢係即係我唔係話歧視肥人啦，但係咧的確咧好多嘅新金啦，我唔係話要極瘦，但係咧身形叫做苗條或者好 fit 啦，的確咧係新金咧最容易咧行運嘅方法，同埋新金本身自己都係貪靚嘅，咁所以咧我覺得絕對係。新金嘅獨有改運方法好着數啊！咁啊，除咗大 嗯，S 之外，你仲知唔知有邊啲明星係新金噶？呢個李嘉欣啦，李嘉欣係辛金嘅。係啦，李嘉小姐係新金啦，咁所以當佢喺電視機上面啦拍唔同嘅以前拍電視劇啦，咁佢係好受人中意嘅，因為佢扮即係佢令到佢自己係好靚啊咁樣樣，咁所以嗰時嘅佢咧都係一路行運，咁我相信佢而家都係一路行緊非常之好嘅運啦，咁啊家庭都美滿啊，咁啊亦都有一個好可愛嘅兒子啊咁樣樣，咁所以咧絕對新金係需要扮靚嘅，咁另外講多少少一啲可能比較年輕少少嘅明星啦，例如係簽咗古天樂旗下公司嘅前試當真成員
Angelina Jolie 啦，咁佢都係新金嚟嘅，咁啊非常之佢個樣係非常之漂亮啦，我會話，咁亦都係好有新金嘅特色啦，就係佢個五官咧，大家可以留意咧係非常之立體嘅。我之前都有睇下佢嘅八字啦，咁佢就係典型嘅金水重嘅八字啦，咁所以金水重咧，如果你係新金啦，你有水重啦，其實多數咧都係靚女嚟嘅。咁仲有Collar 嘅 Candy 啦，咁佢喺比賽之前咧，即係參加呢個全民造星參賽嗰陣時啊，咁佢咧相比而家身形係細粒少少嘅，咁嗰陣時個話題性或者受歡迎度咧係多少少，咁佢而家都受歡迎嘅，只不過咧可能都有一啲聲音啦，話佢個身形嘅變化啦咁樣樣，咁所以新金嚟講咧，其實有唔少嘅例子啦，都係講最緊要係扮靚自己就可以改運啦。係啊，係啊。誒，不過當然啦，即係可以應用到喺其他唔同日元嘅女人嘅。正所謂呢個世界冇醜嘅女人，只有唔努力嘅女人嘅啫。扮靚自己同埋令到自己整潔啦，永遠都係改運嘅好方法嚟嘅。咁咧，Aaron，你覺得新金同埋根金咧，其實佢哋之間個分別係有幾大咧？咁最大分別啦，根金就好有攻擊性，好剛強，好剛硬啊！即係我又有根金嘅朋友，又有新金嘅朋友，兩個拼埋一齊咧，簡啲嚟講就係一把劍同一個首飾，簡直係天同地嘅分別咯。係啊，不過咧，我自己覺得佢哋有個共同嘅點咧，就因為佢哋都係屬金啦，所以佢哋講嘢咧都比較相對直接嘅，即係可能比起土嘅日元啊，或者係火嘅日元啊咁樣樣。係啊，係啊，新金如果行食商，我諗得出嚟行娛樂圈真係一流。係啊，係啊，好多嘅明星啦，我自己發現啦，其實即使佢哋本身唔係新金啦，佢哋本身個名咧金水都係會比較重嘅，因為金水啦，金水嘅行業啦，其中一個行業咧都係娛樂圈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叫做參考到，如果金水重嘅人，其實都大機會接觸到娛樂圈啦，同埋。本身水重嘅話啦，就比較個人可能情感上會豐富啲啦。咁我相信演戲啊、唱歌啊呢一啲相對藝術元素比較重嘅工作咧，其實都係需要大量嘅情感去投放嘅。因為如果你唔了解個角色，你唔知道個角色嘅內心感受或者佢諗緊咩，可能相對難演繹到嗰個角色啊。嗯，係啊，係啊，絕對認同啊！咁 Ryan 啊，你有冇啲實質啲嘅例子咧，係講新金同根金嘅分別啊？新金同根金，其實我舉兩個名人啦，兩個名人啊。第一個新金嚟當大 S 啦，佢個樣睇落去比較柔和啊嘛，係咪？或者中意扮靚啊嘛。係啊，係啊，但係根金咧呢個藝人，我諗大家聽眾都估唔到，啱啱炒出嚟。係啊，係邊個啊？呢個迪麗熱巴啊，我一打根金嘅名人咧，咁啊第一個彈咗佢個名出嚟。咁佢個啊，樣佢竟然係同根金啊，睇唔出係喎，真啊，估係。唔到咧。但係你睇佢咁高挑，同埋嗰啲少數民族比較擅長騎馬跳舞，都有攻擊性咧。佢個作風都好硬朗噶嘛，呢啲少數民族啊。係啊，不過聽聞佢老闆咧都讚佢係一個非常之努力嘅人啦，即係佢有一個根金嘅精神，我諗就係永不放棄嘅精神。係啊，好捱得添。大陸係。拍戲好辛苦噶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新金可能同根金其中一個分別就係根金係更加襟捱啦。我覺得新金都襟捱嘅，因為始終佢都係有小刀嘅元素啦。但係講捱嘅話咧，我諗都係留翻俾根金啦，因為新金嘅人你哋真係要保養嘅。係啊，係啊，新金首飾嚟噶，大家愛護佢啦。係啊，即係咁得閒擺喺首飾箱裏面，咩首飾都咩藥箱都變成首飾箱嗰啲啊。
我話你知咧，其實呢樣嘢真係唔係咁容易嘅，因為咧，可能好多人會覺得吓，身金得個靚有咩用啊？但其實咧，當人大咗啦，你就會發現咧，保持住美貌啦，保持住身形咧，係絕對唔容易嘅。但係當身金咧，如果你哋做到一個代言人嘅角色啦，咁唔一定係講緊產品代言啊，或者係一啲名牌嘅代言嘅，而係可能你自己創立咗一個品牌，咁你就係嗰一個品牌嘅代言人，其實都 OK 嘅，即係你哋個運都係會有幫助，而且係幫到你哋去揾錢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其實講咗咁耐，都係得一個重點，就係身金要靚。係啊，冇錯，真係身金天生自帶一樣嘢咧，就係只要你扮靚咧，就個運就出嚟噶啦。咁 Ryan 啊，八字嘅話，身金其實見啲咩最好咧？咁佢邊一年要特別把握咧？身金最起咩啊？飲水啊！大家想象下，你嗰啲珠寶或者礦嗰啲鑽石啦，或者金啊，係咪喺啲河流啊，喺啲沙嗰度掘出嚟啊嘛？咁你要用啲鹽，即係用啲乾淨嘅水等佢清洗，清洗完佢嗰個特質就會自己發光發靚咯。點解咁似上個星期講嘅金金嘅？誒，都似噶。因為金係大家冇忘記，其實金係土出嚟噶嘛。咁你土出嚟係咪有啲泥質啊？咁你用水沖一沖佢，沖走啲雜質，咁啊最靚咯。咁佢哋驚嘅會唔會係一樣㗎？嗱，根金咧可以話用火嚟鍛煉係 OK 嘅。咁丙啊、丁啊，其實都 OK，唔會話即係嗰個分別好大好大。但係辛金最怕咧火燒到佢，你諗下真係燒到溶啊，大佬！即係咁細粒嘅鑽石，真係你俾個太陽灼一灼，俾啲丁火燎一燎，哇你都自己損失70%生命力啦，係咪？咁睇嚟今年嘅新金就要小心啲咯喎。係啊。仲有一樣嘢喎，我講埋先，就係咧，其實都驚貴水啊。點解啊？因為貴水坑渠水啊嘛，會令到佢哋生鏽。係喎，咁呢幾年嘅話，真係要特別注意啦，就係壬嘅年份啦、癸嘅年份啦，同埋丙火嘅年份啦。我諗壬嘅年份就係辛金要好好把握啦，咁癸嘅年份可能就要小心啲啦。咁如果係丙嘅年份，就希望唔好俾太大壓力自己啦。係啊，係啊。不過，唉，都係嗰句啦，乜嘢運都好，身家唔夠自己啊，有咁靚着咁靚，咁啊掂個碌蔗啦。哇，咁聽落都真係好着數啊！咁今日咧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各位聽眾多謝支持啦，同埋我哋已經喺 YouTube 上面咧都放咗幾條片嘅，咁啊，大家聽眾過去麻煩可以睇一睇，留個 comment、like 下、share 都好啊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已經陸陸續續推出一啲命理嘅研究服務啦，八字啊、占卜啊、風水都有嘅。咁嚟緊，我哋亦都會推出一啲教學嘅課堂啦。咁啊，大家想學啲咩啊，或者有啲咩意見，咁啊，comment 一下，話俾我哋聽，或者直接 DM 我哋都得嘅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多謝各位聽眾支持，拜拜。拜拜。